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營造置業 channel， 我係節目主持人阿東。咁阿東呢，首次同大家見面嘅 ，Hello。咁呢，阿東今日帶大家嚟呢個中山坦洲鎮比較中心嘅一個小區啦。呢個小區叫做長盛富地嘅。咁我哋話不多說，直入主題啦。咁我哋而家今日嚟到嘅呢，長盛富地，我哋在售嘅面積啦有93平方嘅4房啦，同埋96平方嘅4房。咁首先同大家介紹下成個小區先啦，分兩期開發嘅。咁我哋2、3、4、5、6棟都已經係交樓狀態㗎啦。咁我哋雖然呢小區位置唔大，但係我哋嘅呢個 location 喺整個坦洲亦都係非常之中心嘅。我可以睇到啦，我哋成個底商呢已經係營業咗幾年嘅狀態，非常之成熟㗎啦。咁基本上嘅吃喝玩樂啊、蔬菜水果啊，亦都喺樓下可以滿足到大家嘅。咁 OK， 咁首先我哋介紹下先啦。呢一個在售嘅一棟係分為兩體4伙嘅設計啦。咁04同埋01單位呢係96平方嘅4房設計。咁02、03戶型咧係北向嘅南北通嘅4房93平方嘅。咁嗱，我哋目前現時嘅7棟嚟講嘅咧，就貨量唔多啦，都係戶型一樣嘅，差唔多嘅，有80平方嘅小3房，呢個係我哋整個小區最細嘅戶型啦。咁如果人多嘅情況下，或者想住得比較舒服嘅咧，我個人覺得咧可以揀翻我哋一棟嘅01、04單位朝南向嘅。咁02、03咧，亦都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啦。OK， 咁我哋再同大家介紹下長盛富地目前嘅位置先啦。嗱，長盛富地咧就位於我哋整個坦洲比較中心嘅一個位置啦。隔離咧係有金斗灣客運總站，即係可以所有嘅公交車咧都係喺呢邊出發或者終點站嘅，去珠海啊或者去中山嘅每一個角落啊，亦都呢個位置就搭車就可以滿足到你㗎啦。咁對面咧就有我哋嘅行政服務中心啦、坦洲工商局以及呢個坦洲嘅交警大隊嘅。咁我哋西邊咧，小區嘅西邊咧就係我哋嘅坦洲醫院啦。坦洲為一個二甲嘅醫院，咁醫院隔離咧就有呢個教育區域啦。林東小學同埋呢個聯一小學以及坦洲中學都係呢個板塊嘅。咁市民嘅廣場啦，同埋坦洲比較出名嘅黃雀廣場，亦都係喺我哋小區步行3到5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。而且北邊嘅小區北邊咧就有我哋坦洲比較出名嘅一枝萬酒樓啦，以及呢個坦洲市場。行街睇戲食飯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睇電影咧就可以去到呢個合盛百貨啦。行路過去咧，亦都係5到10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咁而家我哋呢個長盛富地有一個家電大禮包嘅家具，價值86666蚊啊，可以睇到啦。有沙發啦、茶几啦、電視櫃啦、吊燈啦，以及呢啲餐台嘅，基本上可以屋企所需嘅家私家電都係交樓標準。而家呢個大禮包直情係送到俾你嘅。假如果你唔需要嘅話，到時我哋再傾下呢個房價喺度減免嘅問題。OK， 咁我事不宜遲，上原板間睇下先。OK， 咁我哋上到嚟示範單位呢度啦。咁我咧就喺18樓嘅。咁兩梯4伙啦，01、04戶型咧係96平方嘅4房。咁嗱，首先非常之驚訝嘅咧就係入嚟呢個房咧係全陣送到俾你嘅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咁呢個全尺寸嘅落地玻璃睇出去嘅視野亦都係非常之闊落，而且送嘅面積係相當之大嘅。咁啊，到時可以做翻個儲物間啦，或者做翻個工人房都係比較 OK 嘅。咁嗱，我哋而家咧都係精裝交收噶啦，現樓狀態就唔驚話中伏啊，交唔到樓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用嘅材料咧，亦都係知名大品牌嘅。咁啊，瓷磚啦，係馬可波羅啦，同埋立邦嘅乳膠漆啦，同埋其他嘅大品牌啦，都係
相當之出名嘅。咁我哋而家嘅陽台望出去咧，朝南向。咁我嗱視野嚟講嘅話，就相當之闊落嘅。咁我哋而家門前嗰個綠色嘅呢塊草地咧，就係以後嘅行政單位啦。咁行政單位嚟講嘅咧，就唔會話太高咯，起得即係唔會影響我哋而家目前嘅視野咯。如果矮少少嘅樓層咧，就可能會有少少影響。咁但係呢個位置嚟講，喺坦洲中心真係去邊度都比較方便嘅。咁但係我哋嗰個藍色嘅鐵棚嗰度啦，可以睇到嗰度咧就係我哋本地人咧就比較中意去嘅一枝萬茶樓啦。相信好多朋友仔都會知道。咁我再往前少少睇咧，就係嗰個大興酒樓啦。咁我哋可以通過之前我哋啲同事去拍咧，都係非常之性價比好高嘅。咁啊講緊都係百零蚊有成10個菜，話喺度飲茶真係非常之方便啊，又好食嘅，真係講真嘅。咁我哋小區右手邊呢度呢，就係坦洲唯一一個嘅兒童醫院啦。咁啊，如果係老人家啊，翻我哋呢邊養老啊，咁去醫院啊，或者去飲茶啊，呢個小區呢，就非常之適合你啦。咁呢個長盛富地嚟講嘅話，小區雖然唔大，分咗2期開發，咁呢個位置 location 嚟講嘅話，去邊度都係好方便嘅。OK， 咁我哋首先睇下廚房呢度先啦。L 字形嘅設計，但係最驚喜嘅咧就係呢個啦，生活陽台。哇！呢個露台真係大，即係全陣送到俾你，大概有接近4個平方啦。咁到時咧，你又喺度 set 翻個洗機啊、熱水器啊，咁到時可以呢度都做翻個晾衣服嘅。咁打開呢個門之後咧，就同呢個陽台咧就成對流咯，即係亦都係非常之通風嘅。咁而家呢啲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，基本上都係買邊套睇邊套㗎啦。咁睇單呢個洗手間啦，咁唯一一個點咧，我要即係唔建議嗰個生活露台打出去咯，因為呢個窗咧係對出去生活露台嘅。假如講你成個廚房打咗出去之後咧，可能上洗手間嗰時候呢個排氣對出去咧，會有陣味咯嚇。個人咧就唔建議啦，唔建議咁樣打通嗰個廚房啦，因為都夠大嘅。OK， 咁嗱，第二間房啦，咁亦都係全尺寸嘅呢個窗去設計啦，而且佢呢度嘅面積啊，佢將嗰個所有飄窗全部揼晒，咁啊可以利用翻呢個空間嘅，唔錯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嗱，嚟到呢個房間，呢個視野咧係真係好闊落嘅。咁望出去嘅視野，即係雖然唔係話咩高樓大廈啦，其實望出去嘅視野其實都係俾人哋即係俾喺啱起床咧，俾一種感覺，一睇都視野咁廣闊，都比較心曠神怡啊，比較精神嘅一個城市景觀啦。咁嗱，主人房咧都係帶套廁嘅。咁啊，我哋呢個面向亦都係朝南向啦，同陽台嘅方位係一樣嘅。咁佢呢個空間其實96平方可以做到4房嚟講嘅話，其實真係得房率做到非常之高嘅。而且而家講緊100萬都唔使，90大幾就可以攞低呢一個單位㗎啦。而家搞活動呢，就有86666蚊嘅呢個家具禮包可以贈送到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，首先再去睇翻93平方嘅4房單位。咁嗱，可以走過嚟啦。其實呢個走廊咧，咁啊到時呢啲可以 set 翻個櫃啊，移動式嘅鞋櫃，可以做翻一個儲物啦。咁其實嗱，呢個我哋嘅走廊咧，睇起身亦都係比較高檔嘅，亦都係做咗呢個窗嘅設計啦。假如講你到時04戶型96方嘅，你打開呢個窗都可以對流得到。其實 OK， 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咧就係94平方。嗱，呢個入戶花園咧，呢個亦都係全贈送嘅面積啦。咁同我哋啱先睇嘅96平方嘅區別咧，呢個戶型贈送嘅咧就比較方正，即係唔會話好長嗰隻，即係會兩者對比咧。我覺得呢個贈送嘅空間就會比較實用啲，畢竟係方方正正啊嘛。咁嗱，呢94平方
南北對流嘅呢個戶型。嗱，我個人覺得咧，呢個 view 睇出去就會比較靚仔啲。雖然呢個唔係朝南嘅，但係呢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啦。嗱，呢個戶型，嗱呢個 view 睇出去已經係固定㗎啦，即係唔需要話驚日後呢度會起乜嘢啊，即係唔擔心呢個嘢咯。咁我哋首先睇出去啦，就係黃雀廣場啦，即係比較早期嘅一個坦洲地標嚟嘅。咁我哋樓下呢度咧就係金豆灣客運總站啦，即係唔會話好似以前嗰啲客運總站啊，嗰啲大巴啊會好嘈咯。因為而家基本上全部統一嘅新能源，唔擔心有輻射啊同埋呢個噪音嘅，即係佢可以落樓嗱。你話要翻香港嘅、翻澳門嘅，我哋直達坐巴士就可以去到拱北啊，或者去拱北再進行一個轉車翻呢個香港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咯。去中山市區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嗱，呢個廚房嚟講咧 L 字形嘅設計啦，咁如果相對比96平方就係呢個明窗對出去嘅位置，可能有少少遮擋，但係咧佢唔會影響呢個採光咯。嗱，呢個客廳亦都係比較闊落啦，咁到時你話擺個大圓台咧，可能買細少少個大圓台咧就會坐得舒服啲。我個人建議咧就可能擺翻個長形嘅一個餐台就坐得比較舒服咯。圓台可能就問水啲啦。咁嗱，洗手間呢度呢個公共洗手間咧就夠用，但係就唔會話好闊啊。咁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㗎啦。咁嗱，呢啲鏡櫃啦，咁鏡櫃入邊都做埋呢個燈啦嚇。而家可能就冇通電啊呢個燈。OK， 嗱，第一間房，呢間房即係兩者對比96同埋93平方對比呢個戶型嘅格局嚟講，我認為93嘅房間咧就會比較闊落，即係方方正正啊。呢個房都係咁，嗱，望出去嘅視野同朝南向嘅，亦都係無遮擋啦。OK， 咁我再睇翻呢個主人房先，做咗套廁啦。咁嗱，話呢個主人房 OK 喎，咁佢呢個洗手間咧，可能就會比嗰個公共洗手間會闊好多嘅，大概喺1.7米左右啦，闊比公共洗手間闊啲。咁嗱，呢個視野亦都係同陽台砌出嚟係一樣嘅。咁而家講緊咧，呢個小區常勝富地咧，總價都唔使100萬嘅就可以攞低一個單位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嚟講，可以去珠海啊，去平時衣食住行啊，咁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我哋樓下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嘅一個商業街，已經營業狀態好幾年㗎啦。咁因為早期咧3棟4棟啊，同埋1期嗰邊咧已經交收咗比較耐㗎啦。相對嚟講，我哋呢個小區本地人揀嘅比較多嘅，因為佢呢個街區嚟講咧，呢個 location 咧係相當之成熟㗎啦。咁唔需要話隔離左右睇出去都比較農村嘅狀態啦。而家我哋睇出去城市景觀咧，非常之開闊啦，同埋呢個比較老城區嘅一個地址嘅。咁如果對呢套房如果對呢個長勝富地呢個小區咧感興趣嘅朋友，可以上方 WhatsApp 翻阿東，或者下方評論區聯繫阿東嘅，發詳細嘅資料俾你。今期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